Hello， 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輪子漫遊世界呢個 channel。我哋希望透過呢個 channel 咧，俾大家認識多啲川西呢個地方嘅，亦都可以俾大家咧可以容易啲去諗下下一次嘅旅程。咁今集咧將會同大家去達古冰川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4800米以上嘅景點嚟嘅。咁我哋非常之期待啦，亦都做足咗晒準備，食飽咧先至會出發前往呢一個景點嘅。咁川菜咧出咗名辣㗎啦。咁呢間酒店咧，連早餐咧都有辣嘅酸辣粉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以身試法試咗呢一個酸辣粉嘅。咁但係其實咧都唔係話特別辣，反而咧係好香嘅。咁如果即使唔係好食得辣嘅朋友仔啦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咁我哋嘅第一步咧就係喺四姑娘山出發，前往達古冰川嘅。咁呢個成個車程咧大概都要4至5個鐘頭。咁正如我之前所講啦，出發之前咧一定要食咗嘢先，因為海拔比較高，達古冰川嘅氣溫咧係可以喺10度去到零下3度之間嘅。咁視乎情況啦，而且咧海拔4860米嘅位置咧，空氣係比較稀薄嘅。咁咧呢個時候咧可能會出現啲比較嚴重嘅高原反應啦。咁大家咧要注意嘅，可能會有頭暈啊、頭痛嗰啲不適症狀啦。咁大家上去之前咧，最好就帶定支氧氣樽啦。咁隨時可以補充到氧氣。咁去之前咧，大概都仲要坐30分鐘巴士嘅。坦白講啦，呢段路都比較係顛簸嘅。咁如果容易暈車嘅話咧，建議都食翻暈車藥先。講就咁講啦，但係咧呢段旅程咧其實都非常之靚㗎。咁車上面咧全程都會有廣播介紹當地嘅歷史同埋景觀特色。咁大家咧都唔使驚話太悶嘅。咁呢個冰川咧係根據導遊講咧就係話，其實佢已經融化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咁咧因為全球暖化嘅關係啦，咁呢個冰川原定咧係2029年先會完全融化嘅。咁但係咧而家咧呢個冰川已經所剩無幾㗎啦。咁所以咧希望大家珍惜呢個機會啦，親眼觀賞一下呢個冰川嘅現況。咁咧透過今次嘅旅程都可以睇到四川連綿嘅山脈景色啦。咁呢個景色咧其實都非常之靚嘅，可以見到。咁呢度嘅纜車設施咧其實係相當完善嘅，咁可以幫大家喺3600米直接爬升去到4880米嘅達古冰川。咁呢個纜車之旅咧全程大概需要20分鐘嘅。呢段時間裏邊咧，大家可以睇到漫山遍野嘅黃葉景色啦，亦都可以睇到呢度嘅紅杉林。咁呢個紅杉林保育得好好嘅，有差唔多8年歷史噶啦。咁就住達古冰川呢一個景點嚟講呢，其實我覺得齋係纜車呢一個景色呢，其實已經值回票價噶啦。咁上達古冰川，由於我哋從海拔3000幾啦，去到4860米嘅達古冰川啦，咁其實呢嗰個海拔每升高1000公尺呢，氣溫呢就會跌6度嘅。咁空氣咧會越嚟越稀薄。咁嚟之前咧，其實大家最好做好準備啦，着多啲衫。咁因為抵達咗之後咧，見到呢度嘅植被係好稀疏嘅。咁呢度嘅花崗岩地貌啦，同埋佢嘅石河景觀咧，都係好靚好靚嘅。如果大家遲少少喺冬天嚟呢個地方嘅話咧，更加可以睇到俾白雪覆蓋嘅一個好靚嘅景致。咁達古冰川呢個地方啦，雖然喺川西嚟講呢，其實係小眾啲嘅。咁我哋一開始呢都冇話好大期待嘅。咁但係上到嚟呢，發現原來有驚喜嘅，因為呢喺咁高嘅海拔見到晒啲山啦，同埋個能見度亦都好高啊。咁呢個景係好靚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哋雖然係喺秋季嚟啦，咁我哋就睇唔到話太多嘅雪，但係呢，因為冇乜落雪嘅關係，個能見度好高，咁可以見到呢個淚湖嘅。咁呢個淚湖咧，其實係有段古嘅，就係話相傳咧，因為山間冰川融化啦，咁山上邊咧嘅神咧就喊啊，咁形成咗呢一個高山嘅湖泊，咁亦都係冰川嘅眼淚嚟嘅。咁呢一度咧係國家嘅4A 級旅遊景區嚟嘅。咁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話咧，係可以喺度體驗下着藏服啊、疆服咁樣喺度影相嘅。咁同時間呢度亦都有無人機嘅航拍服務俾大家提供。雖然咧我自己都有操作無人機嘅，咁但係咧由於呢個地方比較海拔高啦，咁有個牌照同埋相關嘅限制嘅，咁我就唔太敢喺4800米以上呢個地方進行一個航拍嘅。咁所以咧都拜託咗當地個哥仔啦，咁幫我影咗今次嘅無人機。咁佢哋一樣咧都係影得好好，同埋咧佢哋係會有4K 嘅相提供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可以安心嚟呢一度去拜託佢哋影相啦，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項目嚟嘅。
為咗拍個航拍機，喘到我呢。咁要提翻大家啦，如果咧喺高海拔地區玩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跑啊，因為咧喺呢啲地方好容易引發急性肺水腫或者休克同埋缺氧嘅。咁講翻啦，喺2024年嘅時候咧，曾經就有香港人咧喺達固冰川呢個地方，因為跑得快得滯，急性肺水腫，所以咧送我落山去急救嘅。咁最後咧係救得翻啦，冇生命危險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家玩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咧其實喺呢咁靚嘅地方發生意外都唔想噶嘛。咁難得上到嚟達固冰川啦，除咗睇冰川同埋山景之外咧，呢一度有一個好好嘅觀景台可以俾大家影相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上到嚟4860米呢度咧有一間 cafe 嘅，咁佢個景觀咧同埋裝修出奇地靚嘅。咁呢一間 cafe 咧係用一個岩洞嘅概念去設計嘅。咁頭先都見到啦，佢特登擺咗一部鋼琴喺呢一間餐廳，令到個氛圍特別有格調嘅。咁喺呢個海拔4680米嘅高空咧，亦都可以品嚐到當地嘅特色飲品，包括係酥油茶咖啡啊、冰川咖啡或者係紅蜂拿鐵等等。咁聽個名都知道咧，呢啲咖啡其實融入咗四川當地嘅元素喺度嘅，咁別有一番風味啦。尤其是呢個酥油茶咖啡嘅風味咧，有啲似鴛鴦嘅其實。咁去到大概下晝4點半左右呢，其實我哋就啟程落山㗎啦。咁坦白講啦，呢個地方呢，我覺得個逗留時間係短咗啲嘅。咁我哋大概嘥咗3到4個鐘頭搭車過嚟呢個地方啦，但係玩呢，就淨係得1個半鐘頭嘅。咁呢，如果大家係自駕遊或者自由行嘅話呢，咁我就要審慎考慮下呢一個景點嘅行程安排啦。另外咧，坦白講，我就唔太推薦大家帶老人家啦，或者小朋友啦，呢一啲對高原反應比較敏感嘅人士去呢個地方，因為咧呢個地方咧可以遊覽嘅時間相對有限啦，主要都係睇嗰個雷湖、睇山景啦，同埋行下索道咁樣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其實我寧願大家安排可能多啲時間喺四姑娘山，即係上一集嗰啲景區嗰度，會比較好少少嘅。咁今次嘅旅程呢，我哋行完四姑娘山景啦，再去完達固冰川之後呢，就會途經呢個叫松潘古城嘅地方去九寨溝嘅。咁呢個松潘古城呢，屬於國家級嘅保護區嚟嘅。咁目前呢，而家呢個地方已經改建為商業同埋文化融合嘅區域啦。喺中國歷史上呢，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軍事重鎮嚟嘅。咁亦都係藏漢交匯嘅千年古城啦，素有川西北重鎮嘅美譽嘅。咁呢個地方同北京、南京仲有西安係並列嘅。咁被譽為咧係中國現存保存最完整嘅4大古城之一嚟嘅。咁呢個古城融合咗羌族、藏族同埋漢族嘅文化特色啦。咁喺呢一度亦都有好多嘅原住民居住喺呢個地方嘅。咁而家呢個地方呢，其實已經發展咗一個好大嘅旅遊區。咁遊客呢，可以喺呢個地方呢買到好多少數民族嘅特色產品啦。咁包括係皮草啊、牛角飾品啊，甚至係附一啲藏族嘅天然寶石，好似例如天珠都可以喺度揾到嘅。咁大家跟住旅行團嚟到呢個古城嘅話呢，可以喺度買一啲好有特色嘅蟲草菌啦、蟲草花啦，或者一啲嘅蘑菇或者木耳等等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純天然新鮮採摘嘅。咁由於呢度高海拔地區水土比較乾淨少少啦，咁呢啲菌類呢都係冇乜雜質嘅。咁亦都係我哋推薦啦。咁古城裏面亦都好多文創商店，由當地嘅居民去經營嘅。咁可以喺度買到啲皮啊、牦牛奶啊，或者牦牛製品等等。咁川西呢度呢，牦牛係一個當地特產嚟嘅。咁佢哋呢，好出名就係一啲嘅皮具用品。咁大家可以支持一下呢度嘅商家啦。咁等佢哋可以發展落去嘅。咁牦牛喺藏族文化呢，有好重要嘅地位嘅。咁例如除咗話牦牛奶啊、酥油茶之外呢，其實呢，佢哋嘅牦牛製品呢，仲會有牦牛骨啊，或者牦牛角呢，都會用嚟加工做各類製品嘅。咁呢度可以買到晒唔同嘅製品啦。咁甚至乎皮草都可以買到嘅。不過呢，我就勸大家就千祈唔好喺度買皮草啦，因為呢皮草係唔可以帶上飛機嘅。咁通關亦都係算係違禁品嚟嘅。咁睇下就算啦，唔好買。咁呢個地方呢，雖然就話好多嘢買啦，咁但係呢，
都要指出嘅，呢個當地嘅城規真係有需要加強啦。咁呢個航拍咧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畫面裏邊有好多地方都仲係施工緊，咁個區域咧都好鬼亂嘅。咁而施工區域之外咧，亦都有好多攤販喺度啦。咁呢啲小販咧其實係冇乜管控嘅，佢哋係無牌小販嚟嘅，佢哋衞生環境咧係比較惡劣少少嘅。咁坦白嚟講呢，佢呢一個嘅松潘古城作為一個古城呢，周圍呢其實冇乜話保留咗成個古城嘅風貌出嚟嘅。咁主要都係中間你睇下呢條街呢，係有好多仿古建築咁樣咯。咁都係後來加上去啦。咁不過呢，呢個地方其實都可以體驗到川西文化特色嘅，尤其是呢個盆地地貌啦。咁同埋當地嘅人，咁呢個地方作為中途休息就算咯。咁可以買下嘢。咁如果冇乜時間，大家自由行嘅話呢，就唔太建議過嚟嘅。咁離開咗松潘古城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前往九寨溝噶啦。咁呢個車程呢係比較長少少嘅。咁到我哋去到嗰個地方呢，差唔多已經係夜晚嘅時候噶啦。咁今次呢，沿途嘅風光呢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跟住旅行團呢，安排咗5星級嘅九寨溝酒店俾我哋啦。呢一間呢就係九寨溝嘅英特格酒店。咁我哋呢都係非常之期待嘅。咁用佢哋嘅途經為主題啦，應該唔關事嘅。咁但係兩張房卡都好靚啦，好有格調。咁就係英格爾酒店啦。今次咧嘅酒店重頭戲嚟嘅。哇！今次呢間酒店咧就一樣啦，有個小陽台仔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張大床房啦。你見到佢哋嗰個床後邊呢個幅壁畫咧有好特別嘅西藏一啲箱，好似一啲箱咁嘅設計啦。咁佢扮箱又唔係箱嚟。咁咧，咁佢有一張小台啦，可以俾大家做嘢嘅，好適合商務去住喺呢一度嘅。咁而且咧，佢哋電視啊、裝修全部都係一應俱全。咁見到啦，用咗西藏最出名嘅嗰一隻藍色嚟做主題啦，都好靚嘅。指甲坐啊，鬚刨啊、梳啊，嗰啲全部都有，幾好啊！咁呢一間咧係一間英格爾嘅特色房啦，咁入門級嘅啫。咁佢哋咧都有乾濕分離廁所啦。咁你唔會話好似喺大陸就好污糟啊，啲衞生情況亦都係非常好嘅。咁休息完之後咧，第2日我哋就即刻去九寨溝景區噶啦。咁呢一個係一個5A 級景區嚟嘅，係每一個去川西嘅旅客咧都一定會去嘅地方嚟噶啦。咁由於我哋喺10月初去啦，呢度咧係啱啱完咗國慶假期，係人山人海嘅。咁見到啦，排隊買飛去等接駁巴士嘅隊咧係極長嘅。不過好彩，我哋今次跟住大寒假期咧，所以我哋係會有私家嘅專屬旅遊巴士嘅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要好似佢哋咁樣逼巴士入去景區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建議啦，就算唔係話大寒假期啦，大家都係參加翻個旅行團咧，會比較好少少嘅。咁呢一架咧就係我哋嘅金啡色旅遊巴士啦。咁我哋坐住私人旅遊巴咧去唔同嘅景區嘅。咁途中咧會有導遊講解啦，同埋去介紹唔同嘅景點啦。咁我哋覺得咧呢一個係物超所值嘅。咁第一站咧，我哋就去咗九寨溝裏邊嘅來日朗瀑布嘅。咁呢一個咧係中國最闊嘅鈣化瀑布嚟嘅。咁喺九寨溝入邊咧，
我而家位於呢個海拔大概喺2360米左右啦。咁呢個瀑布咧係闊270米嘅，咁差唔多係半個運動場闊度嚟嘅。個高度咧係24.5米。咁呢個景觀係非常之壯觀嘅。喺藏語裏邊咧，落日朗係指雄偉啦、高大嘅意思嘅。咁喺呢一度咧可以見到好寬廣嘅一個瀑布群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有陣時仲可以睇到瀑布之間形成嘅一啲彩虹嘅。咁由於九寨溝公園呢個地方好鬼大啊，咁所以咧，即使入園嘅客人咧好多都好咧，咁唔同景點人流分散咗之後咧，其實都仲可以係悠悠閒閒咁樣，好似呢條步道咁樣啦，咁就可以俾人哋慢慢咁去行啦，沉浸喺呢個瀑布嘅磅礴氣勢裏邊。咁喺呢一條步道裏邊行嘅時候咧，呢一度嘅水量咧係非常非常之震撼嘅。咁呢一度嘅落日朗瀑布咧，係承接住九寨溝上游嘅水源啦。佢哋嘅水咧係好清澈，同埋有陣淡淡嘅藍色嘅。咁呢啲水咧主要係嚟自周邊雪山嘅融雪水啦。咁所以咧呢啲水係好純淨，而且冇雜質。咁水裏邊亦都有特殊嘅藻類，所以咧佢哋咧會有一種好淺嘅藍色調嘅。呢一啲咧亦都係九寨溝水嘅特色嚟嘅。咁我會播少少現場瀑布嘅聲俾大家聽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度個水勢係真係好強嘅，咁大家感受到咧，我如果喺現場講嘢咧，我側邊啲人係要靠近住我喺耳邊先聽到嘅。咁咧今次我哋都好好彩啦，喺落日朗瀑布嗰度咧係見到彩虹嘅。咁由於呢度水氣好強啦，咁除咗睇彩虹之外咧，大家都要小心，就係唔好喺度玩無人機，因為好容易炒機啊。咁沿住呢個公園行咧，我哋就可以感受一下呢個森林嘅氣息。咁呢度嘅負離子好強嘅，同埋空氣咧都非常之清新，特別適合咧喺秋季，例如10月啊、11月咁樣，大家過嚟呢度去行下，因為呢度秋高氣爽咧，而且個山景又靚咧，真係好吸引人嘅。咁之後落嚟咧，我哋就去九寨溝嘅第二個景點啦，呢度就係鏡海啦。咁咧呢個係一個森林湖泊嚟嘅，咁因為四面環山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個湖面係超級平靜嘅。咁呢個湖咧就好似一塊鏡咁樣咧，倒影晒成個森林同埋山嘅景象。咁呢度有一個好凄美嘅愛情故事啦。咁就係話咧，因為山神個女咧就中意咗一個凡人嘅，咁但係神同人係冇辦法一齊噶嘛。咁所以咧呢個山神嘅女咧就翻咗去深山嗰度，係咁喊係咁喊。咁但係因為咧佢嘅淚水係非常之純淨嘅，咁就匯聚咗呢一個咁靚嘅湖泊啦。咁另外咧，由於九寨溝嘅水裏邊咧係含有非常之豐富嘅碳酸鈣啦，咁咧當啲樹木跌咗落水之後咧，呢度嘅碳酸鈣就會包圍住呢啲樹木，咁喺水裏邊保護住，形成咗樹珊瑚嘅景緻嘅。咁隨住我哋成個團咧越嚟越入去九寨溝咧，咁就越嚟越靚嘅。咁呢度嘅水咧非常之清澈啦，咁睇到咧係可以好似寶石一樣咁藍嘅水都有啊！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好似呢個仙境咁靚嘅箭竹海啦。咁呢度呢，有一個相對隱蔽嘅湖泊，比較似一個童話故事嘅世界嘅。之所以叫做箭竹海啦，係因為呢度呢有好多大熊貓中意食嘅箭竹嘅。咁當然呢個地方亦都係以前熊貓嘅野生棲息地嚟嘅。咁喺呢一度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小分流啦，同埋啲溪澗啦。咁咧形成咗一個好特別嘅水生態同埋樹珊瑚嘅景緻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你可以觀察到成個九寨溝究竟咧個環境係點樣共生嘅。咁除咗頭先嘅箭竹海之外啦，前面咧呢度仲有一個箭竹海瀑布啊。咁雖然冇落日朗瀑布咁大啦，咁但係咧每一寸嘅分流啦都好細緻。咁呢一度咧係好精巧嘅一個瀑布嚟嘅。咁跟住咧就嚟到我哋最期待嘅五花海啦。咁呢個五花海咧係因為有5種唔同嘅色澤而聞名嘅，包括係寶藍色啦、墨綠、藏青、橙黃同埋淺紅嗰啲色嘅。咁隨住光線同埋季節嘅變化啦，湖水都會有唔同嘅色澤嘅。呢度嘅湖底咧係極度清澈噶，佢哋咧嘅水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鈣質啦同埋藻類生長嘅。咁所以咧湖水嘅顏色咧好豐富咧，同埋層次好多啊！咁話箭竹海如果好似翡翠咁綠咧，五花海咧就好似藍寶石一樣瑰麗嘅。呢個湖咧係我成世人見過最靚嘅湖嚟噶。咁咧呢一度睇落去咧，已經睇到好清嘅湖底啦。我呢度真係沿途直出噶。
咁不過呢，咁講啦，大家都要小心嘅，因為咧呢啲水睇落好似好淺啦，其實呢，而家係有10米咁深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個湖底有好多嘅樹珊瑚啦，咁呢啲樹跌咗落水之後呢，由於俾呢一度嘅鈣質包圍啦，就好似變咗個鐘乳石一樣嘅鈣化層。咁咧呢啲樹已經變咗個活體嘅標本嘅啦。咁遊客咧可以喺呢度睇到好多呢一啲嘅樹珊瑚啦。咁咧，我認為五花海咧其實係最能夠代表到九寨溝呢度嘅，因為咧如果聽過一句説話叫九寨歸來不看水咧，呢個諺語咧就係靈感嚟自於呢個地方噶啦。咁九寨溝唔同四季咧個景緻都唔同嘅，但係咧即使喺冬季咧，五花海都係唔會結冰嘅，因為湖底有好豐富嘅地下泉水啦。咁水溫比較高嘅情況下咧，係唔會有冰封嘅現象出現嘅。咁呢啲水咧保持住常年嘅清澈，咁靚嘅景象咧，只有大家親臨現場咧先至體會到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啦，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最好咧就選擇喺10月、11月呢啲時間啦，或者喺4、5月嘅時間過嚟睇下九寨溝呢個地方咧，係真係好似人間仙境咁樣，非常之靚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就用航拍嘅方式將成個五花海嘅全景呈現咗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湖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寬闊嘅高山湖泊嚟嘅。咁當地居民咧叫做五花海，其實咧都真係冇誇張嘅。咁呢度都色彩變幻同埋非常之有震撼力㗎。可以見到湖邊咧因為有啲藻類啦，咁其實咧呈現咗一個好似彩虹一樣嘅漸層色。即使係好近距離咁去睇咧，仍然都好似藍寶石一樣咁晶瑩剔透。咁係非常之震撼嘅。咁欣賞完呢個咁瑰麗嘅五花海之後呢，我哋就前往落日朗嘅餐廳食飯啦。咁顧名思義啦，餐廳就喺落日朗瀑布隔離嘅。咁呢度個景呢，就超級無敵靚嘅。咁我哋跟住團呢，就食當地嘅維爾菜啦。咁呢一餐呢，睇落呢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咁但係呢，佢哋食嘅嘢呢，都好豐富㗎。咁睇到豬耳啦，咁仲有紅燒肉啊，例如木耳啊，同埋咧，佢哋有啲川菜嘅臘肉等等嘅。咁唔好以為呢度嘢好辣啦，其實咧佢哋都好符合香港人口味，辣度適中。咁今次嘅旅行團咧，我哋都覺得係好用心安排嘅。所有嘅嘢食啊、衞生品質方面咧，都係好有要求。咁我哋今次咧都冇話咩食壞肚仔嗰啲嘢。咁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九寨溝一個最出名嘅景點，就係五彩池啦。咁呢個係九寨溝面積最細，但係呢個色彩最藍最靚嘅一個湖嚟嘅。咁有九寨之眼嘅美譽啦。咁由於呢度呢啲水真係好靚好藍啦，咁吸引咗好多人嚟睇嘅。咁大家要有心理準備，就係10月嘅時候呢，九寨溝一定喺呢個位係咁擁擠噶啦。咁五彩池咧喺陽光底下咧係有一個漸變嘅藍色嘅，呢個藍係非常之清澈啦。咁係因為咧呢個地方咧相對地比較隱蔽少少，咁水域唔係好大，咁周邊咧嘅水生植物咧冇咁豐富嘅情況下咧，藻類生長環境就會比較好啦。咁呢個湖水呈現嘅藍色咧層次分明。咁喺2008年嘅時候咧，由於汶川大地震咧，咁呢個五彩池咧曾經係俾人波及過嘅。咁因為地震導致山泥傾瀉嘅關係咧，咁湖泊嘅面積係明顯縮細咗嘅，咁水位咧亦都隨之而下降啦。但係咧呢個湖咧仍然係保持住一個超級靚嘅景緻嘅。咁喺陽光嘅影射底下咧，湖面係倒影咗成個嘅森林景緻。咁九寨溝作為國家公園咧，個範圍係超級闊嘅。咁景點咧冇辦法一一盡錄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咧淨係揀咗啲精選嘅景點嘅，所以都建議翻大家啦，盡量係親身嚟呢個地方行下嘅。咁最後一個景點咧就係樹正瀑布啦。呢一個規模咧雖然冇之前睇嘅落日朗瀑布咁鬼大啦，咁但係咧個氣勢仍然都係好震撼嘅。佢嘅水咧係嚟自於上游嘅無名海啦，同埋其他咧咁多個湖一齊匯聚而成嘅。咁所以咧呢度嘅水色都係非常之湛藍啦，水量充沛。即係講笑咁講，如果唔係話九寨溝個地方咁大呢，我都真係懷疑其實呢個地方係咪落咗啲咩鹽劑先會咁藍啊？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大家其實真係會覺得好似喺個童話世界一樣咁靚嘅。你會發覺呢，原來古人畫畫點解可以咁靚呢？係因為嗰
個世界真係咁靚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好值得大家啦，一生人一定要嚟一次嘅。咁嚟到旅程嘅尾聲呢，我哋就會去到黃龍國家公園嗰度噶啦。咁黃龍係位於四川呢一個以蓋華池出名嘅自然景區嚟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屬於中國頂級5A 級嘅景觀，有差唔多3400個彩池嘅。咁呢啲蓋華池呢，其實佢個色澤就好似九寨溝一樣，會因為礦物質、藻類同埋陽光過度變化而有唔同嘅顏色啦。咁大家嚟到呢度嘅時候呢，可以見到呢啲蓋華池好似鱗片一樣層層相連嘅。咁呢就好似黃龍身上面嘅鱗片一樣，一塊塊咁樣。咁所以呢，就有個相傳呢，就係話呢度棲息住一條黃金色嘅龍嘅。咁當地嘅居民亦都將呢度當為一個神聖嘅地方啦。咁有一個叫做黃龍古寺嘅寺廟喺度做紀念嘅。咁黃龍咧喺3500米以上嘅海拔啦。咁大家嚟到嘅時候呢，要千祈小心，就係千祈唔好喺呢一度咧跑啊，或者做劇烈運動。大家應該一級一級慢慢向上行，咁由中段咧慢慢逐步登頂嘅。咁黃龍呢度咧非常多條樓梯㗎，咁大家咧要小心自己嘅身體狀況。咁黃龍喺山谷裏邊啦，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睇一次黃龍究竟係點樣嘅先。咁如大家所見咧，係一個好似梯田咁嘅結構嘅。事實上咧，好多呢啲梯田結構咧，其實都係山體上面沖落嚟嘅一啲鈣質逐漸形成嘅一啲五彩池嚟嘅。咁咧，成個過程就好似鐘乳石一樣咁樣去生成啦。每個蓋華池咧都經歷咗千萬年嘅累積咧，先至可以成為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遊客嚟呢度嘅時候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唔小心跌咗落個池裏邊。曾經咧就係因為有遊客因為玩無人機啦跌咗落個池裏邊想執，所以咧就令到個蓋華池嘅景觀受損嘅。咁由條片可以見到啦，咁隨住越嚟越向上咧，個蓋華池嘅結構越嚟越完整嘅。咁個色澤咧都越嚟越亮麗，咁有啲蓋華池嘅景觀甚至可以媲美到九寨溝五彩池，佢一個色澤啦同埋個水質嘅清澈度嘅。其實咧呢個景咧，我有少少覺得似日本嘅庭園風啦。咁如果大家喺秋天嚟嘅時候咧，甚至可以見到漫山黃葉嘅景緻嘅，咁都幾有詩意噶。咁沿住條路一路繼續行落去呢，大家就可以見到唔同嘅溪澗同啲彩池喺度交錯啦。咁而影月彩池嘅色調呢，就比起最出名嘅五彩池略為淺少少嘅。咁大家呢，透過觀察唔同彩池呢，就可以知道嗰個蓋華池究竟係點樣形成啦。咁佢哋個分別係乜嘢？咁如果時間充裕呢，亦都可以去黃龍古寺嗰度大家參觀下嘅。咁登頂之後咧，就可以見到黃龍嘅五彩池噶啦。咁呢個位咧係同九寨溝個五彩池撞名嘅，咁亦都係叫五彩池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實質上係唔止5種色彩嘅，而係有好多個小型嘅天然水池組成啦。咁水裏邊有好多種唔同嘅礦物質，所以再加上陽光折射底下咧，會有藍、綠、黃等嘅色調啦。而喺一啲特別嘅地方咧，甚至乎會見到啲淺白嘅色澤嘅。咁好多種唔同嘅顏色交織埋一齊呢，咁形成咗好強烈嘅對比同埋層次感。咁呢啲水池呢，其實已經歷經咗數千萬年嘅石灰岩沉積而成㗎啦。咁由於咧呢啲池呢個形態非常自然同壯觀啦，再加埋呢個地方個海拔係非常之高嘅，咁佢哋呢嘅水呢，全部都嚟自一啲好優質嘅雪水。咁所以呢個池嘅水質咧係極度清澈，咁唔知大家有冇感受到一樣嘢，就係咧由高望落去咧，成個黃龍景區就好似嗰啲天然嘅水晶翡翠一樣嘅，晶瑩剔透。咁靚嘅景緻咧，我係極力推薦大家親身過嚟睇一睇嘅。咁同九寨溝唔同啦，黃龍呢個地方咧暫時仲係准許合法操作無人機嘅，咁遊客咧可以喺度盡情咁去航拍。咁但係咧都要提翻大家啦，就係玩嘅時候咧要小心啲。如果無人機咧唔小心跌咗落去咧，係有可能承擔相應嘅法律責任嘅。咁後果就自行承擔啦。咁大概下晝5點半左右嘅時間啦，我哋就需要落山嘅啦。咁今次四川嘅旅程去到黃龍呢個位咧，大概已經去到尾聲噶啦。咁我哋咧將會跟住團咧一齊搭高鐵咧翻去成都嗰一度翻香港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係選擇想自由行嘅話咧，其實亦都可以由香港搭去黃龍九寨站啦。
咁呢個地方咧，再轉成半個鐘頭車咧，就可以去到頭先嘅黃龍國家公園噶啦。咁最後我哋去到成都嗰陣時咧，今次大寒假期亦都幫我哋安排咗成都嘅 Intercontinental， 即係洲際酒店，俾我哋去體驗一晚嘅。咁今次咧，我會帶大家行一個 room tour 啦。有坐電瓶車之後咧，我哋終於嚟到我哋間房啦。哇！睇下先，哇！呢間房咧好標準嗰啲歐式房設計啦。咁咧有一張大 sofa 俾我哋瞓啦，咁仲有張小 sofa。究竟呢間酒店有幾靚呢？呢度咧有個開放式嘅廁所啦。咁咧你可以俾大家去偷窺到你嘅朋友點樣沖涼啦。然之後咧，佢有一個好好嘅淋浴間啦。咁所有嘢咧望落都係乾淨嘅，即係作為一間900蚊嘅酒店嚟講咧，我係絕對收貨嘅。因為我覺得如果話洲際酒店系列嘅話咧，其實香港咧你冇2-3千蚊咧都走唔甩㗎啦。哇！你睇下，佢除咗咧有沖涼房啦，咁佢仲有乾濕分離嘅獨立廁所。個廁所比想象中都大，你見到佢嗰個腳位都有2-3個。嗱，而家朝頭早啦，咁啊補拍翻呢個外面嘅景色俾大家睇啦。咁咧呢一度咧就有個呢個係個模擬衝浪啦。咁跟住咧嗰邊咧就一個小型嘅兒童遊樂場，水上兒童遊樂場啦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一個超大型嘅水上遊樂場。基本上咧，呢間酒店其實咧就係一個超大嘅水上度假村嚟嘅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呢一間嘅洲際酒店呢，其實係一個超大型嘅水上度假村嚟嘅。咁好多家長都會帶小朋友嚟呢度玩嘅。咁呢度嘅餐飲品質咧，亦都非常之出色。咁但係要留意啦，四川食嘢嘅時候咧，差唔多周圍都有辣料理噶啦。咁例如火腿區咧，會配埋呢個辣肉丁啦，跟住佢仲會有埋呢個咁嘅酸辣粉等等嘅。咁如果大家咧唔係好食得辣，就要小心啲啦。咁不過咧嚟到四川，的確係值得去試一試嘅。咁通常香港遊客都會揀小辣啊或者微辣就算噶啦。咁早餐之後咧，我哋都會跟住旅行團去成都國際機場嗰度嘅。咁呢次旅程咧，差唔多嚟到呢度咧就告一段落㗎啦。咁咧，我哋未喺成都擺得過多嘅篇幅啦，因為個時間都有限嘅。希望集中介紹翻川西最出名嘅啲景點，例如達古冰川啊、九寨溝啊、黃龍等等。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可以去翻呢個大寒假期嘅旅遊官網。我亦都非常推薦今次嘅四川之旅啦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其實四川呢個地方咧係一個 CP 值非常之高嘅地方嚟嘅。因為嚟到呢個地方咧，你可以用一個好合理嘅價格，又唔會話搭好耐飛機，跟住咧嚟到就可以玩雪山啊，去玩湖啊，咁睇到晒啲咁靚嘅景嘅。咁所以我都誠心推薦四川呢個地方俾大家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呢，不妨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咁未來呢，我哋會製作更加多嘅影片，希望呢推介多啲最精彩嘅景點俾大家嘅。拜拜。